海撈針啦，即係可能只係喺個魚塘度開個網，睇下你有冇人游出嚟。即係其實我哋希望行第一步先，咁我哋唔知道之後可以行多幾多。我哋希望 keep 住有一啲咁樣嘅半公開嘅形式嘅一啲 workshop，因為啲人咧可能係即係嚟飲咖啡嘅啫。咁然後見你有 workshop 喎，咁啊走過嚟坐喺隔離，本來就坐喺隔離嘅，然後開始參與一齊玩嘅，因為我哋會邀請啦，每一次都會邀請，咁然後佢哋一齊嚟參與，咁佢希望個過程裏邊多啲人可以接觸到，甚至我哋都會好盡力去做我哋好多嘅宣傳啦，咁希望可以令到多啲人去接觸到咯。係嘅，好多嘢其實可以噱頭擺落去啊，可以吸引多啲嘅嚇。呢個時間我哋休息陣咧，轉嚟翻嚟咧，繼續同兩位一齊傾過嘅，應該再見。細心看世人，9月 The Biography Channel。 Ferrari's only ambition was to win the races. That was his #1 goal. 仰望日理萬機嘅激烈戰況，美國航空。 If I can't trust him on the ground, I don't know if I can trust him in the air. 守望慘遭誘拐，如何重建晴朗失竊的人生？記得你清大長什麼樣子嗎？不記得。期望打開名人嘅心聲寶藏，艾哈邁迪內賈德。 When he says he wants to wipe Israel off the face of the earth, we should take him at face value. 恩佐法拉利。 He developed a car that had a voice that said Ferrari. 荷里貝瑞。 I think her legacy really will be that Oscar win. 直林迪翁。 Celine's in the top echelon of any singer in the world. 與真相對望，9月亞冠頻電視 The Biography Channel， 達觀真人事。阿西亞克，為完成愛人心中所夢，佢哋嚟到險峰絕地，冰川遇險，生死一線，先至發覺二人心中所念，原來係同一戀人。宋承憲、李成宰、金河南喺冰封嘅雪地上寫下動人愛情故事《冰雨》。星期一晚10點30分，天五亞洲頻道。繼續同我哋兩位朋友一齊傾下偈啊！原來唔講唔知佢哋兩位背景都特別喎，緊 Sir 真係啊！原來佢哋我都以為佢係全職嘅做呢個輔導，原來佢哋各自有各自嘅工作崗位嘅，咁呢個純粹係一個使命，佢哋話。係嚇，即係好有理想喎。係啦，問下 Heidi 啊，做乜嘢啊？係咩驅使你咁做？同埋你自己本身做邊行咧？真係。我本身自己係做電子採購嘅，咁點解驅使咁做？因為其實我一直都學緊輔導，咁個理由就係因為我自己都俾人輔導過，知道過即係一個人如果佢去到好辛苦、唔知道點算嘅時候，其實係好需要一啲心靈嘅幫助咯。咁有啲人會尋求宗教嘅慰藉啦，咁有啲人就尋求輔導員幫助啦。咁當時我自己嘅經歷就揾咗輔導員幫助，咁然之後我就見到好多人原來佢嘅家庭會對佢影響好大，咁所以我就開始學呢個家庭治療咯。咁所以就進入咗呢個界別啦。哦，就將自己得着嘅嘢而家回歸翻社會，希望咧即係幫到其他朋友啦嚇。咁啊問下身邊啊陳兆康啊，咁你咧？我係主要係做一啲藝術教嘅嘢多啲嘅。邊方面咧藝術？主要係表演啦，即係我主要係做舞台啊，或者啲 performance 嘅嘢多啲。咁呢個同你而家做嘅工作都有啲，即係同你而家做緊嘅輔導都有啲關係喎。其實有，即係一個沉澱嚟嘅，即係我好中意透過藝術去改變一啲人，咁然後開始會接觸咗一啲心理劇嘅嘢啦，咁開始會接觸多啲藝術治療嘅嘢嘅時候，希望可以透過藝術同埋我哋可以去幫到其他人啦。即係其實呢個就係我哋搞原生發展嘅個理念都係我希望可以藝術裏邊用透過藝術呢個媒介，去到幫人去揾翻佢自己裏邊佢嘅資源，或者係佢本身有嘅 talent 喺邊度。因為其實我哋出邊坊間好多學好多嘢嘅人都會教好多方法俾你。其實你一個人需要幾多方法？你教我嘅嘢唔係我啱用嘅都冇用。咁反而我哋可唔可以做到一樣嘢就係翻返你自己裏邊，你究竟有啲咩需要？你有咩嘅資源喺裏邊？我哋幫你發掘出嚟。就係而家有個問題就係咩？有好多時候我哋都唔知我哋自己需要究竟係啲乜嘢。係啊。咁我哋點樣揾呢？
所以我哋會搞一啲咁一啲 workshop 係可能係1次，可能2個鐘頭度，就不如話俾你聽啊，其實有啲嘢原來你識，原來你只係你唔察覺，原來你自己有啲嘅限制，令到你啲本來你有嘅天分拎唔到出嚟。咁呢個會係一個我哋可以做透過輔導裏邊，或者我哋透過一啲我所謂心理劇嘅嘢嘅時候，可以幫你睇到嘅一樣嘢就係你嘅啟示，你對你自己前路嘅啟示嘅啫。即一個人成年人嘅時候，我哋話咗你有啟示，原來你有多一條出路嘅喎嘅時候，你嘅選擇係你嘅決定咯。我哋就唔會強加話你就一定要咁行會最好啦。咁當然呢個係比較好嘅。咁你唔選擇，你覺得危險或者你唔覺得唔 safe 嘅時候，你都可以唔行咯。呢個會係俾翻佢哋嘅選擇。我聽完你講咧，又留意到你哋個會個名叫原生發展協會。原生係原本嘅原，生命嘅生。頭先你有講到咧，其實有啲嘢你本身係內在嘅，係即係你與生俱來已經有，不過可能咧就我哋冇察覺到，亦都冇好好地利用到。咁你哋係咪用呢個名，正正就想將呢樣嘢再誘發翻出嚟咧？其實係嘅，因為我哋一開頭我哋決定一齊搞一個輔導機構嘅時候，就希望我哋要諗清楚我哋嘅使命係乜嘢，我哋有咩好想做，或者我哋開始學好多輔導而我哋都唔係全職可以咁做嘅時候，我哋究竟有咩咁恨做咧？就係點可以翻去幫人去到發展翻自己，因為我眼見好多人迷失，或者好多時候佢哋好多身邊好多資源好多嘢，佢根本就唔識利用，咁浪費咗好多嘅嘢。咁點可以幫到佢哋？係啊，咁其實呢個 cafe workshop 咧，真係都舉辦咗啦，即係舉辦過啦嚇。咁嗰個成功率大概或者大家嘅參與咗之後有啲咩感受咧？其實我哋每一次個完咗之後，都會有張 evaluation form 俾啲朋友嚟填翻嘅。咁見到佢哋都會有啲話啊，有啟發啊，有嘢諗啊。咁甚至乎有一啲朋友佢哋係會3次都嚟嘅。咁我哋好難去評估究竟對佢嚟講有咩成功過。咁我相信如果佢能夠3次都嚟咧，可能呢一度真係有嘢俾佢揾到啦，幫到。咁或者佢會上嚟我哋 Facebook 留低一啲意見啦，即係話啊呢個 workshop 點啊，我參與咗覺得 OK 啊咁。咁我哋都喺嗰啲意見度睇到，其實有啲嚟嘅參與者，佢哋係會 get 到一啲嘢。係，最緊要係有渠道啊，同埋你自己覺得有啲咩嘅唔舒服嘅，講出嚟同人哋分享，都係一個好好嘅方法。香港始終都有好大壓力嘅地方啦，我哋自己工作有壓力啦。咁頭先聽阿 Heidi 講，有時喺辦公室啊、交朋結友啊，有啲我哋唔知道咧，係一種壓力嚟嘅。原來我哋都俾咗種壓力人哋，或者我哋感覺到嗰種係一種壓力嘅。咁如果透過佢哋，即係可能唔係一個即係好正規咁樣啦，或者上到去啊，真係，但係我覺得呢個都好嘅方法，輕鬆一下啦，即係有幾多咪做幾多咯，即係好似阿 Heidi 話自己都係過來人，咁我又唔知佢可能咧治療咗幾耐啦，咁樣可能好快咁又搞掂咗，都係好事嚟嘅，有唔同嘅方式去做嚇，唔係一定一種即係治療啊嘛。係啦，咁所以今朝早非常多謝晒兩位嘅即係介紹同埋分享啊！好，呢個時間我哋休息陣睇住新聞，轉頭翻嚟會有中國評論，一陣間再見。